2025年5月25日，咁嗰日咧我就喺羅馬，意大利嘅羅馬啦，咁就參觀咗間教堂。呢間教堂咧係以佢嘅天花板美麗嘅彩圖咧就聞名嘅，咁好多人咧都係好想去睇下呢個天花。咁嗰個進場咧就係免費嘅。咁當日去到嘅時候咧，咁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女仔，咁佢咧就喺個鏡面前咧，咁就selfie 啦，影相啦，影自己啦，影天花啦，咁都唔緊要嘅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呢一個嘅設施咧就係俾你睇天花板上面嗰啲靚嘅圖案啫，唔係俾你攞嚟 selfie 嘅嘛。咁但係都冇所謂啦，教堂都通用嘅。咁但係咧個靚女人咧嚇，隻咁靚嘅女仔咧，就喺嗰度就擾攘咗好長一段時間，條龍亦都係越嚟越長。咁工作人員咧，嗰啲工作人員多數都係啲年紀大嘅義工啦，就已經幾次過去咧，叫佢可唔可以快啲。咁個女仔嘅反應就係詐地聽唔到。咁你都見到一陣你會睇到啦，即係嗰個著住紅衫嘅義工都非常之無奈。咁同埋佢哋有信仰嘅人喺個教堂度就應該唔係好想發惡啦，即係唔想鬧人啦咁樣。咁但係就叫咗佢幾次，佢都完全係詐地聽唔到定唔識聽咁樣。咁但係你睇到個好靚嘅女仔身邊係有一個講普通話嘅導遊㗎。咁好啦，咁跟住真係條龍越嚟越長，亦都真係唔係幾好咯。即係對於我哋中國人在外嘅形象，其實係好損害嘅。咁冇辦法，咁我都行埋去咧，就好聲好氣咧，就話條龍好長，你望下後邊咁。咁但係佢個反應就係鬧人啦，就鬧我度影相關你咩事啊？你走埋嚟做咩啊？即係咁樣鬧啦。咁可能個女仔點講咧？係咪屋企好錫佢啊？都好驕縱嘅。咁好啦，咁但係點樣佢都係唔走。到最後尾嘅時候咧，真係你睇到啲人好嬲噶啦，開始。佢話佢喺度拍照，我哋點解要走過嚟？You很rude. You are so rude. Please look at the line behind you, please. This is a church. Do not do that. 也是你等一下再來拍好嗎？我們沒拍，我沒拍。好，等一下再來拍，等一下再來拍啊。You are so rude. No, radio lasciato. You are so rude. Bye bye. 咁都係好聲好氣同佢講啦，一陣間再嚟影好唔好？咁細路女啊嘛，慢慢同佢講啦，好好地同佢講啦。咁佢就不斷咁鬧啦，就話 You are so rude, you are so rude。咁可能呢句咧 You are so rude 就係佢唯一識講嘅英文啦。可能啲人對佢講得呢句説話多啦，嗰句説話意思即係你真係無禮啦，你真係無禮啦咁。咁呢句説話可能佢學咗啦，點樣講啦嚇，就不斷就喺度講呢句嘢。咁都唔緊要啦。咁你見到有前排一個懷孕嘅女仔啦，咁佢個懷孕期應該都好後期啦，佢都企咗好耐。咁個孕婦嘅丈夫就對佢講一句啦 You are so rude， 即係鬧佢，你先至係無禮。咁范仲增都幾唔着數嘅，咁佢就走啦。但係估唔到嘅就係佢走到一半嘅時候咧，佢走翻轉頭應該係撩交打定撩交嗌㗎啦，就一路喺度叫啦 You are so rude, you are so rude 咁。咁嗰陣時就有個外國人啦，就即刻就企喺我面前啦，就夾住即係好惡咁望住佢啦嗰陣時。咁佢一望到有個大隻佬喺我前邊一擋，咁佢就即刻擰住面走啦咁。咁點樣都好啦，咁靚嘅女仔而真係唔係幾好咯，即係呢個亦都係對我哋中國人喺在外嘅形象係好差。咁亦都解釋咗點解咧，喺好多羅馬嘅設施嗰度咧，攞個相機出嚟，個相機有支好短嘅棍啊，或者係點樣咧？我哋黃面孔、黃皮膚嘅人受到嘅干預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呢一次嘅事例咧，都俾我明白到其實啲西人會點樣睇我哋咯。唔係淨係睇佢，係睇我哋整體。咁所以善意嘅提醒，我覺得都係冇錯嘅。咁但係佢個人不能夠接受咧，咁呢個我睇都係要全民教育啦嚇，呢個都係教育嘅問題。